嗱，試機咁耐咧，有時見到啲機即係又唔係咁平，入邊咧又冇咩料，啲聲又冇乜特色，真係有時搞到試嗰個冇癮，睇嗰個又悶嘅。嗱，但係今次實試嘅呢套西裝，意大利 Audi Flight FL3S 嘅西裝，我試得好爽喎。咁點解呢？好簡單嘅啫，抵食夾大件，用料足，歐洲機聲底好易入耳，而且價錢絕對唔算貴啊！特別你去鋪頭問啊。咁但係可能你會話，喂，呢兩部機我好似睇過㗎咯。嗱，係型號一樣嘅，但係部 CD 機入邊嗰粒 DAC 亦都改咗，聲音有啲唔同啊。而部擴音機咧，我今次係拎佢嚟推下 ATC 嘅，咁應該條片都幾過癮嘅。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咧就係意大利 Audi Flight 一個 FL3S 一個西裝 CD 機同埋合併式擴音機啊。正式介紹之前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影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咧，記得免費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 撳埋頻道隔離嘅鐘仔咧，有新片就會通知你睇㗎啦。由於呢兩部機咧都係由輝煌影音鋪頭嗰度 send 過嚟嘅，所以就冇開箱啦。唔單止冇開箱喎，呢部機外邊簡約，但係入邊嘅用料好正啊，所以代理特別訂咗個透明膠蓋，俾大家可以直接睇到機入邊嘅用料啊。所以今次我唔使開箱不特止，連開機殼都唔使。咁啊，睇睇 CD 機嘅機背啦，好簡單嘅啫。右邊開始掃起 IC 電源插開關掣，電壓220-230V， 意大利製造，跟住立體聲模擬輸出，單端 RCA 平衡 XLR 各一組啊，然後一組 SPDIF 嘅 RCA 數碼輸出，同埋你可以加錢加嘅 Optional Digital Inputs， 加咗之後呢部機就有數碼輸入，你就可以當埋佢係解碼咁用啦。跟住我哋睇擴音機，好，咁啊擴音機後邊啦，冇咁簡單啊。右邊開始睇起，繼續 IC 電源插開關掣，電壓220-230V， 意大利製造，跟住一組 USB input， 跟住就係大型 binding post， 招插叉插都得噶啦。跟住咧就係輸出 record out 同埋 P out 前置輸出，都係 RCA 嘅啫。然後咧就有各組立體聲模擬輸入啦。5組輸入裏邊有一組係平衡嘅，同埋仲有 optional 嘅 phono card， 即係話你加錢可以加埋唱頭放大喺入邊。加晒 option 嘅話，呢部機就唔係淨係得擴音機，佢係幾一體化嘅可以啊。好，咁啊睇睇 CD 機嘅機面啦，咁都好簡單 ，CD tray 啦，跟住呢啲都係 play pause 啊、stop 啊、play 啊，好簡單好直觀啊，唔使睇說明書都識用噶啦。咁佢係一部碟機啦，咁我攞落佢讀碟時間同埋佢嘅 tray 嘅噪音啊。咁但係而家大家都見到啊，呢度咧佢係換咗個透明膠殼嘅，所以咧個噪音係會明顯大啲㗎。如果係用翻原裝金屬殼咧，噪音就會細啲。同埋我會將個咪擺喺個 tray 隔離啊，正常你唔會控制耳仔埋個 tray 隔離度聽㗎嘛，係咪？好啦，咁而家 play 咯，好啦，準備啦。好快手啊！我覺得睇掂晒啦。合併式擴音機嘅前面啦，咁就係右邊睇渦輪掣啦。嗱，呢個渦輪掣咧好薄好扁嘅喎，跟住有個6.35mm 嘅 TLS 耳機輸出 input 加減啦，咁有唔同 input 啦。同埋開關掣，咁啊撳一下 set name 啦，咁可以自己改下名啦，亦都可以 set AV bypass。好，講完。我心裏中的溫暖，完全離別我，空虛中的心底仿存在不過痛楚，與淚痕永別啊！意大利 Audi Flight 咁係一間非常之務實嘅音響廠家嚟嘅。咁我今次實試嘅咧就係廠方最入門嘅 FL3S 系列啦。咁先講 CD 機 FL-CD3S， 全金屬機身設計啦，面板厚10mm 嘅。但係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咧係佢機入邊嘅靚電啦。呢部機係有兩隻獨立嘅環牛啊，分別係有一隻58VA 嘅牛俾模擬線路，36VA 嘅牛俾數碼線路，非常之有誠意啦。你睇下同價錢同類產品有幾多個做到咁啊？咁啊，光學十訊系統咧就係嚟自呢個奧地利 Stream Unlimited 嘅一個 CD 轉盤結構啦，上面加咗金屬屏蔽罩，下邊亦都做支架加固啊，令到讀碟嗰陣時係更加之穩定啊。咁啊，解碼晶片咧就係用 Sabrent ESS ES9026 Pro
另外仲有6種數碼濾波俾你校聲啊。如果你加咗數碼輸入嘅話呢，佢最高係可以支援32bit 384 kHz 同埋 DSD 512嘅。咁嚟到模擬輸出嘅部分啦，呢部機係用翻廠方好受歡迎嘅 Class A Discrete Current Feedback 嘅放大線路啊。咁全平衡架構啊，所以你見到會有4份放大啊。好，睇睇規格，動態範圍 126dB， 總諧波失真呢就係少於 0.01%。咁尺寸就如圖所示啦，標準器材嘅 size 嚟嘅，重量呢係10公斤。When you walk through the garden, tornado flew around my room before you came. Excuse the mess I made. Use 嚟到合併式擴音機 FL3S， 同樣係鋁合金機箱啦。呢部機又係有2隻橫牛，一大一細，即係2部機都係孖牛煉奶嚟嘅。先睇細牛，呢度咧分咗8組獨立供電出嚟，咁為信源選擇顯示前級各部分供電啦。咁音量方面咧就係用日本 Apps 嘅塔莫電阻衰減器啦。至於隻有金屬屏蔽嘅大橫牛咧，係一隻576VA 嘅橫牛嚟嘅，主要咧就係負責俾輸出級，另外仲有4組獨立高電流嘅供電模組。咁水塘陣咧就高達72000mAh啦。咁所有嘅輸入輸出咧係用咗密封式嘅 Relay 密封式繼電器，減少信號損耗啊。咁 Class AB 放大，不過功率管咧我就睇唔到佢用邊粒啦。好，睇睇規格，功率方面8盎嗰陣時係100瓦，4盎嗰陣時咧係160瓦，放大增益係26個 dB。咁總諧波失真咧係少於 0.05%， 尺寸就如圖所示啦，重量咧係16.5公斤嘅。咁而家咧我哋嘅室溫咧就係 25.3 度啊，部機咧就滾足咗啱啱個半鐘頭噶啦。咁而家你見到擴音機最高嘅溫度就係39度啦到啦。咁而家係照緊個亞加力膠面嘅。咁跟住 CD 機基本上就直頭個溫度係一啲都唔熱啦。嗱係咯，36度到啦，係一個好穩定嘅操作嚟嘅。好啦，咁而家錄音就錄呢個Audio Flight 嘅一個西裝啊。喺個錄音過程裏邊咧，我就會一部分就會係夾翻佢自己嘅 CD 機啦。咁另外一部分咧就我會用翻貴啲嘅 source 俾佢，咁啊淨係聽下佢擴音機嘅質素。咁串流嘅 Roon Core 就係 Roland 嘅 Waveflight Server， 同埋解碼咧就係 Mola 嘅 Tabugi。喇叭咧就係好耐冇見啦，大家 ATC 嘅 SM19， 咁啊價位上同呢個 Audio Flight 比較夾啦，同埋咧呢啲咁嘅功率咧。其實推 ATC Entry Level 嘅喇叭有好效果嘅。But now I'm saving all my loving for someone's loving me. Go on, I go. Imagine there's no countries. 璀璨瞬间忽现我眼前，你和他的一切，我失去了你，就是我。Thanks to you, there are promises. Audio Flight 嘅機嘅聲音兩部都係噶啦，走音樂感嘅路線。但係享受型音樂佢唔係好似即係可能以前某啲意大利機咁樣一味重口味啲、重手啲。其實而家佢都唔會好重手噶啦，而家啲音響都好少機會咁重手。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多機係太過輕手，你聽音效就好咯，但係你聽音樂咧就唔夠過癮。呢兩部機咧，佢 tune 出嚟嘅聲音，音樂嘅感染力為重。咁音響效果嘅元素咧，佢唔係冇，佢唔係擺喺最重要嘅位置。咁所以即係我頭先我哋聽好多人聲啊、弦樂啊。成個音樂咧就係好容易令人投入啦。呢部擴音機嘅瓦數就係講緊100瓦、百零瓦、
呢一個功率咧足稱嘅，咁所以即係我推 SM19佢個低音出到嚟啦，咁所以夾配坊間我哋大部分嘅大書架或者係細座地咧，我覺得係綽綽有餘輕鬆啊，增加大家揀喇叭嘅靈活性啊。咁啊讚咗佢好多嘢啦，咁有啲咩不足咧？咁啊每次我都會講器材嘅不足啦，因為呢個世界冇機係完美嘅，咁呢部都唔會例外。嗱，我個人覺得近年越嚟越多 CD 機佢都有支援到衰減嘅音量啦，咁但係呢部機咁佢就冇得俾你校音量嘅。咁另外佢有數碼輸入噶嘛，咁但係如果你想要用佢嘅功能咧，就唔好意思，你要另外再加錢買啦。好啦，咁啊嚟到部擴音機啦，覺得佢後面 Binding Post 嗰個焦插擺得太近啊，咁所以如果你係用焦插就冇問題啦。如果用叉插大叉嘅話咧，佢擺得太近咧，就你要小心啲去接駁，唔好俾佢 short 到啦。咁最後咧就係兩部機嘅設計，個顯示好細啊，變咗咧你其實可以睇到嘅資訊係唔多咯。咁大家都見到啦，我嗰啲不足咧其實都有少少夾硬嚟嘅，因為佢以呢個價位。一個音響器材最應該最基本嘅嘢，佢就俾足晒你，非常之 fair。特別喺今時今日，間音響廠都當你哋係百萬富翁咁樣。仲有啲廠係收呢個價錢啫，但係就俾到足晒料你，抵買嘅，的確係啊。咁啊，夾翻個靚喇叭，簡簡單單，有限錢咧就可以砌到套相當似樣嘅機㗎啦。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得賣幾多錢，同埋上旺角輝煌影音咧約個試聽，同埋問下有冇 discount 啦。好啦，咁今日嘅實試係嚟到呢度為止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着 channel 隔離嘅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好啦，咁除咗呢兩部機之外咧，我哋最近都有試過唔同類型嘅音響器材啊，唔知呢部啱唔啱你睇呢？如果啱睇嘅話，可以睇埋佢啦。咁今日嘅實試係嚟到呢度為止，下次再見係咁，拜拜。